放長。Good work, everybody! Good work! 加油啦！嗰啲狗會擰住面少少。即係佢哋唔係真係話淨係拉咁簡單，佢哋係真係 respect 嗰個 owner，咁個 owner 又 respect 嗰啲狗。呢個 partnership 咯。係啊，一個 bond 咯。我覺得即係好好，見到佢哋咁樣咧，狗係應該係咁，係可以喺大自然度跑，睇佢哋幾開心。狗係同 nature 係有 connection，所以當遇到一啲即係可能有問題啊，喺大自然有問題嘅時候，佢哋都會即係啲狗狗都會提醒佢，或者唔行咯咁樣咯。唔係佢哋一上咗嗰個綁之後咧，唔係上綁，即係俾人綁邊個綁先？即係勁過金綁。你上綁之後咧，唔會亂咁一嚟就跑咯。All right，好。加速加速加速。Easy。This is viewpoint? This is awesome. One of our stops in the wintertime. So we get a lot of moose, a lot of bear, a lot of wolves. This is quite a spot. 呢度有個溫泉啊呢頭，所以咧就算冬天咧呢個水都唔會結冰咁咧，佢就即係俾好多動物會專登嚟呢度。係啊，就可以嚟睇下咯。而家啲狗咧喺度吠緊咧，會唔會引到啲紅人出嚟？我諗應該唔會啊。紅人應該唔係 target 而家班狗咯，佢就算聽到應該一隻狗佢就會過嚟，但係成班狗12隻狗應該砌低隻紅。即刻叫啲狗開車。係啊，我哋之前睇話咧，原來黑熊同埋啡熊嗰個處理方法要唔同㗎嘛。處理方法係啊，即係如果你行到埋嚟咧，啡熊你要扮死同埋揞住自己個頭咯。如果係黑熊咧，你要帶翻佢咯。咩啊？做咩喎？而家啲狗咧喺度吠緊咧，會唔會引到啲紅人出嚟？我諗應該唔會啊。紅人應該唔係 target 而家班狗咯，佢就算聽到應該一隻狗佢就會過嚟，但係成班狗12隻狗應該砌低隻紅。即刻叫啲狗開車。係啊，我哋之前睇話咧，原來黑熊同埋啡熊嗰個處理。我覺得即係好好，見到佢哋咁樣咧，狗係應該係咁，係可以喺大自然度跑，睇佢哋幾開心。狗係同 nature 係有 connection，所以當遇到一啲即係可能有問題啊，喺大自然有問題嘅時候，佢哋都會即係啲狗狗都會提醒佢，或者唔行。This is viewpoint? This is awesome. One of our stops in the wintertime. So we get a lot of moose, a lot of bear, a lot of wolves. This is quite a spot. 呢度有個溫泉啊呢頭，所以咧就算冬天咧呢個水都唔會結冰咁咧，佢就即係俾好多動物會專登嚟呢度。係啊，就可以嚟睇下咯。唔係佢哋一上咗嗰個綁之後咧，唔係上綁，即係俾人綁。邊個綁先？即係勁過金綁。你上綁之後咧，唔會亂咁一嚟就跑咯。All right，加速加速加速。Easy。放長。Good work, everybody! Good work! 加油啦！嗰啲狗會擰住面少少。即係佢哋唔係真係話淨係拉咁簡單，佢哋係真係 respect 嗰個 owner，咁個 owner 又 respect 嗰啲狗。呢個 partnership 咯。係啊，一個 bond 咯。